呢件呢係和田白玉嘅平安扣，就係俄羅斯料嘅。咁一般平安扣一般呢個和田玉呢，最好嘅柔潤度最高嘅呢，就係新疆料。咁其次就係俄料，俄羅斯料。咁再其次啲呢，就係青海料同埋韓料。咁青海料同韓料呢嘅白玉呢，我哋好少賣，基本上都冇賣。我哋一般比較多呢就係俄料，偶然會有啲新疆料，因為新疆料呢而家其實好少㗎啦。新疆料嘅白玉呢而家係好少㗎啦。咁而你喺市面上其他行家嘅鋪頭，有時都會見到啲和田白玉，嗰啲大部分都係青海料嚟嘅，又偶然都有啲俄料嘅。咁點樣分呢？其實我有另外一啲片呢，有講解過點樣去分新疆料同埋俄料。而青海料呢，一般呢其實好欠缺嗰種柔潤度嘅，你要多啲比較，多啲攞上手感覺先會知道嘅。咁呢件呢就新疆料啦，咁個白度呢就一級白，一級白嘅意思呢，其實佢同嗰張紙巾呢都差不多咁白，咁但係白得嚟呢，佢又唔會話好似紙巾咁冷白，即係我哋紙巾呢啲白色呢，我哋叫冷白或者叫死白。咁和田玉靚嘅和田玉呢，一級白或者叫做脂白呢，脂係脂肪嗰個脂，脂白呢其實多多少少會帶輕微嘅米黃色。咁呢件呢，其實肉眼睇呢，其實個米黃色都唔係好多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，拍片啊影相出嚟呢，佢係帶少少米黃色。咁而打燈呢，咁呢件呢，其實個裏邊嘅肉質呢都好清嘅，即係冇乜好大嘅結構啊。即係如果以翡翠嘅話語呢，玩開翡翠嘅咧，就會話入邊有冇棉啊，有冇渣啊。咁而和田玉咧，其實就入邊嘅棉同埋渣就呢件就比較少啲嘅。咁其實其他有啲肉質冇咁靚嘅咧都會有嘅，只不過咧和田玉咧就唔係，我哋就唔係叫晶體嘅，或者叫面點嘅，講結構嘅，即係裏邊嘅結構清唔清咧，粗唔粗啊，會唔會話好明顯？咁呢件呢，其實個結構呢就唔明顯嘅，好幼細嘅。咁個柔潤度呢都 OK 嘅，你摸上手捽下佢呢，你會覺得有少少蠟質嘅。咁啊，最好睇實物啦，睇相有時感受唔到嘅。和田玉最好係要上手感受下嘅。